眼見小朋友身體毛病多多，校長決定重操舊業，懸壺濟世，順便等新一代小朋友搞清楚個啲。中醫乜東東。你自己得唔得㗎？佢好怕苦㗎噃。唔怕，我黑朱古力都食過啊。咁呢劑藥又苦過黑朱古力啲啲嘅。吓？咁有冇苦瓜咁苦啊？就苦少少咁啦。吓？咁苦唔苦得過我條命啊？麥兜同學可以入嚟飲藥啦。吓？我想去小便啊。行啦，小便，你怕苦之嘛？咁講清楚先，中藥唔一定就係苦嘅。唔係啩？咁不如我哋一齊試下藥材啲味道啊！食少少試下味，試下。哇，好酸啊！不過酸酸地打落都幾好味。呢個呢？即刻醒晒啊！好似吉不專爐啲肉桂味咁嘅。咦，識嘢噃？呢個呢？呢個口金金，直頭好味道啊！呢個鹹鹹地，係海苔味，我最中意海苔味薯片噶啦。師傅，我想追加呢個海苔味中藥啊！冇得追加。最後呢個，哇，好苦啊！好苦啊！好苦啊！要唔要追加啊？藥材有5味：酸、苦、甘、辛、鹹，而苦不過係其中一種味。每種藥材又可分為寒、熱、溫、涼唔同嘅藥性。最奇妙嘅就係藥材嘅味道，原來同佢哋嘅藥性係有密切關係嘅。簡單講，藥嘅性味係有份醫你嘅身體㗎。就好似酸，佢就好似收網咁收翻緊你體內嘅血氣津液。苦就好似清潔劑咁，幫你清解熱毒濕邪。甘係滋潤嘅甘露，就算你身體入面正邪大戰緊，佢都幫你緩和下。辛醒一醒神，好似幫你推開扇窗，疏通氣血，驅散邪氣。鹹陰滋，好似幫你開咗條地下引水道，慢慢咁引入啲好嘢，又慢慢咁流走啲唔好嘅嘢。所以煲藥之前，試下打開包藥聞下，知道下每種藥材嘅名，增長知識。唔使未飲就怕咗佢哋先咯。係啊，就好似醫麥兜屙寒濕士。呢劑藥叫做藿香正氣散，其中藿香、紫蘇、白芷係辛香嘅，係噃。甘草、大棗係甜嘅。耶！只不過呢兩樣厚朴、桔梗係苦嘅。因為中醫講究配合調和，好多時都唔會只開一味藥，苦味最霸道，所以咁多加埋一齊，多數都係苦苦地嘅。哎呀，唔怕，我會教埋你啦。飲藥最高境界，唔好淨係諗住佢啲苦，響苦之中，亦都有辛香，有甘甜，再想象。感受下呢啲藥味點樣收下、散下、潤下，扶翻正你個身體機能。境界低少少，就係攤到碗藥暖暖地，唔好拖拖拉拉，快啲飲晒佢。包藥多數有埋山楂餅啊、嘉應子啊之類俾你送口，食少少甜嘢，苦味好快就會消失。係噃。其實中藥除咗要攞啲藥材去煲之外，仲有藥丸、沖劑、口服液啊咁，視乎醫師認為邊啲最適合用。所以睇中醫唔好怕苦，驚定先，最緊要對你個身體好啊嘛。師傅，我想追加啲山楂餅啊。夠啦，你濕重要戒口啊。
係啊，要食少啲甜嘢啊。食少啲甜嘢，咁我情願我汗濕屎啦。咁到底中醫做乜有事冇事都叫人唔好食呢樣，唔好食嗰樣呢？係咪佢哋先至係有病呢？下集中醫乜東東一齊研究下。